又嚟啦，又吉到粒釘。咁我啱先睇過記錄啦，因為有哨兵㗎嘛，唔係人為嘅，係喺路上吉到嘅。我試下呢個啦，嗱，佢浸咗啲汁㗎，我應該要攞個羹整走啲汁先。嗱，通常咧嗰啲蝦走油嘅幾個原因，而且佢走油都還算可以啊，唔算太重啦嚇。哇！喺條街度打交，唔係嗰啲捉小三嗰啲喎。我又翻到嚟酒店啦，外邊仲落緊雨喎。咁啱咧，睇見對面呢度個樓盤喎，下邊車來車往，應該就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嗰度有條罅咧，就係馬路嚟㗎。咁對面呢個樓盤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嗱，我已經睇過㗎啦。對面呢一個樓盤咧叫龍湖春江麗城。咁首先咧，佢原來又有公寓啊，又有住宅㗎嚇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住宅會貴啲嘅噃。嗱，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哇！咁好似望住我哋個酒店添啦，已經唔肯定。不過就確實係呢個樓盤嚟嘅，賣到幾錢啊？14,000一平方米，22年嘅樓，哇！採光好，梗係好啦。咁樣有得唔好？佢哋華中呢幾個城市啊，包括長沙、武漢，好中意起呢啲高樓㗎，好高好高㗎，28層嘅呢度。我哋呢度咧就18樓咯。嗱，大概價錢都係咁啦，100零方咁咯。咁啊，14,000、15,000唔到，有啲可能座向冇咁靚，13,000咯。係啊。咁咧，如果係公寓咧，又抵玩嘅喎。公寓呢啲我哋人唔使話要學位啊嗰啲咁當租屋嘅啫嘛，係咪？住得咁企理，但係佢未裝修喎，未裝修攞出嚟賣嘅。咁我估嘅咋，我真係估嘅啫。佢未裝修無坯嘅意思應該已經有簡裝吧嚇。咁啊，再嚟隔離呢個萬一，咁啊應該都係公寓嚟嘅，係啦，佢寫住公寓啦，唔撳入去睇啦。咁啊呢一區算唔算最貴咧？就算唔算都相差無幾㗎啦。嗱，係呢個18,000咯，就係我哋呢棟樓啦。係啊，我哋呢度樓上啊。哇！我琴晚咧喺樓下食完宵夜，見到好多妙齡少女嘅。咩？為何25歲妙齡少女半夜哭啊？即係佢意思係買唔到呢棟樓就好唔開心咁解。14,000一方，都係14,000啫，係都係14,000啫。咁你話當地人一個月工資能唔能夠買得到咧？我可以肯定係唔能夠㗎嚇。深圳都未必夠膽講有14,000啦，保證係咪？呢啲都係公寓嚟嘅，好多公寓嘅呢邊，係啊，基本上都係萬零蚊咁啦。呢個最貴啦，呢個叫呢個應該係嗰啲豪宅嚟嘅，呢啲冇得講嘅，呢啲擺邊度都貴㗎啦。咧我估㗎咋嚇，應該就係呢幾棟，但係附近啲商業配套咧不怎麼樣，因為商業區靚就靚啦啊。寫字樓嗰啲咯。至於咧影片我已經剪好咗啦，今朝嗰集。咁而家咧我就要出去充個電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冇電係唔得嘅，係啊，冇電咧就邊度都去唔到嘅。咁啊，而且而家都係2點半嘅，咁我去充個電，咁亦都揸車帶大家周圍行下。點解唔朝早揸咧？我怕唔識路啊！出發。好，咁我又去充電啦。喺呢度揸車過去快5分鐘嘅啫，先喺停車場下邊兜都好似唔止5分鐘啦，因為下邊猶如迷宮一樣。但係呢度點樣出去咧？我左邊呢度應該係，因為呢一區都幾繁忙嘅噃，睇上去。我哋喺前邊往右轉。我今朝就喺呢度坐地鐵啦。附近咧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嚟嘅。
嗰啲咩銀行啊、咩長沙銀行啊、總部啊嗰啲咧，都係喺呢度㗎，真犀利！哇！咁喺我左手邊咧，呢個會唔會係一個教堂嚟嘅咧？個頂咁尖嘅，但係咧佢嗰度寫住醫美嘅喎，唔知啊。而家咧外邊咧超級大雨，另外仲有我遇到一件好不幸嘅事，又嚟啦，又吉到粒釘。咁我啱先睇過記錄啦，因為有哨兵㗎嘛，唔係人為嘅，係喺路上吉到嘅。咁點辦咧？我就已經預約咗特斯拉嘅維修。係啊，佢喺長沙肯定都係有維修，不過咧要約到聽日晏晝1點鐘，哇！真係實際。咁點辦咧？咁你點冇辦法嘅？莫講話聽日晏晝，後日晏晝我都要等。咁啊，只能係點咧？我就喺度再留到聽日中午先，因為我原先計劃咧係聽朝早一早半就揸車翻落去嘅，我去得都幾遠嘅。咁但係依家就冇辦法啦。聽日嗱，我如果係點半鐘佢幫我開始做，換胎就好快嘅，其實冇嘢啊嘛。好彩1個鐘頭搞掂完之後就我算佢3點咧，3點鐘搞掂。咁我3個鐘頭咧，其實都去到深州嘅。咁但係至於韶關我就一定唔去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只能係咁啦嚇。真係黑仔，頂！仲要咁大雨添，即係今晚唔使揸車出去啦。到時揸到路上跪低咗，咪講話長沙喺廣州我都唔識點搞嘅。你睇下，真係濕滯過濕滯。咁好多人咧都話長沙就係深圳嘅低配版嚟㗎。咁咧我又問過 AI 分析過2個地方2025年嘅GDP 啦、常住人口啦同埋可支配收入㗎。咁首先咧 GDP 嘅話咧，深圳又梗係好勁㗎啦嚇，38,000億，但係長沙咧係15,000億，咁深圳係佢2.5倍咁滯啦。咁人口方面咧又差唔多啊，都係深圳咧1800萬人口啊，長沙呢度啱過咗1000嘅，咁1.68倍。咁至於人均 GDP 咧，就係深圳嘅話一年咧係21萬㗎，咁長沙呢邊咧係1.5萬都唔夠㗎咋，咁1.28倍啦嘅人均 GDP 差距就唔係好大嘅。咁但係可支配收入咧，原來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喎。深圳嘅話咧係8.5萬，係啦，咁長沙呢邊咧係7.2萬㗎。咁嗱，我照咁樣嚟睇啫嚇，當然啲數據你話佢都唔係好真實嘅，嗰個我先唔講住。重點就係其實咧可支配收入其實係差唔多㗎。咁究竟你話深圳係咪長沙嘅低配版咧？呢句説話有冇道理咧？咁其實只有1/30，我覺得係真嘅啫。你睇下深圳咧係中國內地一個咁勁嘅城市啦，咁從以前漁村一路到而家世界知名㗎咯喎，係咪先？咁但係長沙咧，從以前咧一個咁有文化底蘊嘅城市啊，到依家咧，只不過係新一線嚟嘅啫。咁而且咧最重要一個咧就係兩個地方其實個年齡差距係差唔多。長沙同埋深圳咧平均年齡都係37歲嘅。咁同埋仲有喎，長沙2025年淨人口流入境原來足足有10萬咁多㗎。咁其實呢個數字係好靚㗎啦嚇。咁深圳咧就梗係揾錢第一啦，係咪先？分分鐘都係錢。咁長沙咧呢度咧就旅遊城市嘅感覺會比較多咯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啦？呢場雨咧都一時三刻唔會停。我等陣沖完涼之後咧就返酒店先，就唔周圍去啦。我搞好我啲影片，因為聽朝仲有一朝嘅。至於晏晝點，晏晝先算啦。今晚我肯定要出去食飯，到時可能揾個商場行下。個車咧我就應該都係唔會揸噶啦，我就應該係會打車去或者坐地鐵去嘅。希望到時冇咁大雨咯。我揾個商場行咁算噶啦，超市購下物咁咯。好，其實呢邊商場都幾多嘅，譬如右前方嗰個啦嚇。
嗱咁事情咧又得到峰迴路轉啦嚇。咁我啱先咧喺充電嗰度咧，咁搜索咗一下途虎修車，因為佢咧嗰粒釘咧係直入㗎，唔係打側嘅。打側我唔夠膽換胎㗎。咁佢係直入嘅，直入咧就好易嘅啫。阿師傅望咗兩眼咁就嚟啦。咁而且好平添，收90蚊人民幣。咁途虎修車啊，係啊。咁師傅咧就話大概係4點鐘就搞掂。啱先我擺低部車嗰陣係3.8個字，係啊。佢話20分鐘到得㗎啦，係啊，好快咁啊。咁都好嘅喎嚇。不過咧就啱收完條胎。行高速公路唔好踩到咁激咁啦嚇，咁啊同埋好消息就係停埋雨添啦嚇，咁啊周圍行下冇攞錄影機，咁啊所以手機影住先嚇。仲有件事情咧就係、其實咧如果唔係特斯拉，如果係而家立即同我收到咧，我都去特斯拉搞掂，我今晚搞掂再算啫嘛，係咪先？約到聽日中午就真係一搞到天黑，我又要瞓多一晚。我嚟到呢度咧，啱先咪揸車經過嗰個教堂咯，我唔知係咪教堂啊嚇。咁同埋咧下邊有個湖好鬼靚㗎，啲人喺下邊跑步。不過壞消息就係啲雨又落翻啦，唔好理佢啦嚇。咁啊周圍行下，等夠鐘翻去攞車。至於我咧就飲緊呢個，飲埋先咧。喺酒店雪凍咗㗎。呢度咧可能近住酒店嗰度附近，其實近㗎。咁都幾靚喎啲屋，係啊，對面又有海釣刺身喎。其實我而家喺度諗緊今晚食乜嘢。我等陣翻到酒店擺低部車，然之後稍作休息先嚇。咁應該如果咁落雨法咧，嗰啲市場我唔去嘅。其實我揾到有市場㗎，即係嗰啲市場，但係又唔買咁啊乜鬼啊係嘛？算啦嚇。我而家慢慢又行翻去攞車啦，仲有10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又搞掂啦，真係快到咩咁啊！阿師傅咧，比佢預計時間慢咗5分鐘，而呢啲完全接受得到噶啦嚇。我翻去酒店啦，咁喺呢度翻去酒店快3分鐘嘅嘢仲有，咁都係一種唔同嘅體驗嚟嘅。哇！啱黃燈俾我過到，睇嚟今日有運行啊！咁喺前邊轉右就係我個酒店，有啲係近到非常喎。哇！真係好近嘅喎，未停過機，咁已經到啦，幾方便。喺呢度往右轉。咁今日落咁大雨咧，我等陣出去應該都係會都係會打車或者坐地鐵㗎啦嚇。咁至於喺邊度搞到條胎係咁，其實我都唔知，因為我睇過嗰個哨兵咧，車嗰個咧係冇㗎，冇人嚟搞過㗎，係啊。咁我覺得會係喺長沙呢度嘅。由全季酒店歡迎你。好似我而家今日出去就係揸架車去補胎咁咁落去啦，落翻去個迷宮啦。呢度猶如迷宮一樣㗎。好彩咧，即係佢一路睇住咧，都係有全季酒店嗰幾個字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我真係揾唔到嘅。唔使問啦，係100% 揾唔到啊！咁全程你都睇到有寫住全季酒店喎，咁地下停車場就猶如迷宮一樣啦，一路行，咁嚟到呢度唔知喺邊咧？咁佢呢度又俾你轉左就知道喺邊㗎咯喎，又係咪？跟住呢度又轉右，咁跟住行就係環好嚇。全部都寫住全季酒店，咁如果係亞朵咁，我就揾唔到嘅。其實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就係個停車位啦。我揾翻個停車位就得啦。又啱過5點啦，雨勢咧都仲係唔停啊。咁去咩行市場啊嗰啲就全部作罷㗎啦嚇。我去食啲新派少少嘅湘菜，一直行轉咗15分鐘就到㗎啦。咁我已經行咗2分鐘㗎啦。
仲有10分鐘啦嚇，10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啊食完之後，我翻嚟呢邊商場行下，因為我想上邊超市買啲嘢啊。係啊，上邊有卜蜂蓮花㗎，係啊，過馬路再講。邊都有啲餐廳嘅，咁我去食海鮮啊，係啊，海鮮我唔知會點嘅嚇。去到再講咯，係啊，區都好多好嘢食啦。上邊嚇，即係其實好唔好我唔知啊。包括先等陣嗰個咧，我都係亂揀㗎咋嚇。去到咪知咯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唔係呢間嘅，呢間叫必香居，呢啲名唔老禮嘅，係啊，唔好啊，係啊，個門會做到咁靚嘅喎嚇。唔係啊，呢個叫冇味湘潭菜，用翻嗰句廣東話嗰個冇字喎，幾有趣。冇味湘潭菜，咁我再行前啲先至係我嗰間，我揀嗰間啊。以前係潮汕牛肉火鍋都有嘅。有得潮汕牛火鍋，講明呢個地方咧經濟衰極都有限嘅。呢個咧唔係呢個，呢個叫三無演義啊嘛。不過睇落去又幾企理嘅喎。員工喺度食緊飯，不過就呢個三無演義烤巴又係燒烤。呢個叫錦麟廠1988美食廣場。好似之前同老婆嚟過，係啊，有啲咁多印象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就問題就係仲未揾到我想揾嗰間，唔通執鬼咗粒裏邊嘅？我見到啦，得唔得㗎？得唔得㗎？咁樣嘅喎，好似冇先頭嗰啲咩香啊嗰啲咁好喎，睇個樣。去門口經過望下先，偷張望一下餐廳啦。咁啊冇人係好正常㗎，因為宵夜大排檔。不過唔係喎，都有一頭客嘅喎，同個小朋友嚟食添嘅。咁啊即係唔係嗰啲烏煙瘴氣啊、猜妹啊、劈酒啊嗰啲啦，我估佢哋都係數碼點餐嘅。大油邊呢啲唔好啊！烤生蠔係呢啲嚟㗎，蒜蓉烤扇貝、五花肉呢啲係烤肉嚟嘅，仲有辣蝦添，辣蝦唔啱。我先頭睇到唔似係咁嘅噃，等等先，已經落好單啦，叫咗炒飯，叫咗嗰個豆腐乾同埋嗰個蝦，咁如果唔夠咧，再叫烤肉咁嘅。到咧我就要考慮下聽日翻去韶關嘅事情咧，咁應該係去韶關嘅機會好大㗎啦嚇。如果而家出發要6個鐘頭，咁啊如果加埋1個鐘頭充電嘅話咧，咁我9點鐘出發，9點鐘出發加6，即係7個鐘喎。9加7就即是要4點。咁如果我比9點更早醒到，譬如話我7點醒到，咁我9點食少少嘢嘅話，謝謝。講埋先。如果我7點鐘，但又唔食早餐，咁又唔得，幾攞數啊？問下 AI 先。其實重點咧係要避開啲大貨車。AI 真係勁，我其實今次整個行程咧都係靠呢個 AI 嚟㗎。首先佢呢啲係分析嚟嘅，一路分析嘅。咁佢呢度就係冇心 G042 貨車最少，咁兜遠20-30公里，換來不用被大貨車夾着。咁意思即是話，如果行許廣嘅話咧，就兜遠咗。咁但係邊度係最多貨車嘅咧？就係 G4啊，即係京港澳啊，係最多貨車嘅。結論咧就係行冇心高速 G0422，咁就最好啦。咁講啦，佢俾我建議就係唔好行
呢個叫做京港澳就得㗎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係喎，咁樣兜遠咗，時間係多啲，但係就貨車少咗。咁啊，聽日再算啦嚇。咁至於我嘅嘢食咧，如果嚟咗啦，哇，又係咁樣紅當當嘅喂！哇，呢啲索飽汁嘅喎，我點解會點咗呢個嘅咧？都唔緊要啊，有個炒飯。哇，呢啲炒飯咧，好似以前咧喺新塘做工嗰陣咧食嗰啲炒飯嘅，它係製作中嘅。咁啊，先食個炒飯先啊，食飽個肚先啊。咁其實食咗幾日咧，我都慢慢接受得到㗎啦。好食㗎！佢係豉油炒飯啊，咁啊又落咗個蛋嘅，葱花簡單啊，亦都唔貴，咁啊份量都幾大嘅，我又保證一定食唔晒嘅。幾好，不過熱嗰啲，接嚟試下呢個咧，冇見咁多渣。其實以前我都係成日食嘅，以前喺新塘做工嗰陣，我成日食呢個，不過就冇咁辣嘅啫。你唔好點啲汁就得㗎啦。哇！呢個可能係今次喺長沙，即係或者今次湖南之旅最辣嘅一個嚟。今朝嗰個最辣，今朝嗰個豆皮啊，係咪豆皮啊？涼皮啊，我唔記得咩名啦。嗱，冇索到啲汁 OK 㗎嚇，索到啲汁係點我唔知，但係至少呢一下仲未咳。其實今朝嗰個咧食咗落去咧，我咳咗好耐。突然呢個嚟埋啦，哇！好似核輻射咁嘅嚇。佢走過油嘅啲螺絲蝦係，點解邊有咁多油水螺絲蝦？你會翻我廣東咩？咁佢呢個芥末醬係有少少似馬來西亞奶油蝦嗰種做法，咁但係梗係冇嗰啲整得咁靚啦。咁啊，裏面落啲芥末咁咯，哇！咁啊咁大隻，佢呢個叫細飯啊！食啲飯先，我對飯非常滿意，真係㗎。同埋已經開始有客人嚟啦，個個都要捧住一箱嘢㗎喎。哇！炒飯好好食，好耐未食過呢啲地攤炒飯。不過汽水唔凍嘅，可能我冇揀到凍咯。同埋我最初係揀白先嚟試下呢個咧，嗱佢浸咗啲汁㗎，我應該要攞個羹整走啲汁先。人哋望有汁喎，哇！我就唔想咁多汁，個身都係。咁我應該唔需要再要燒烤嗰啲㗎啦嚇。呢個炒飯好滿意。亦都唔會太鹹，到食咁多咧，嗰個叫咩應該？嗰個鹹蛋黃嗰個咩絲啊？鹹蛋黃絲啊，總之嗰個即係琴晚嗰餐咧，嗰個最滿意。另外就到呢個，接嚟試下呢個啦喂，不如又作滿汁㗎啦，今次係。都 OK，就係鹹咗啲，鹹咗啲，辣到其實已經接受到嘅嗬，已經。咁咧已經食咗一大半啦，真係好好。不過呢啲飯咧，佢因為有油，嗰啲油會往下沉噶嘛，佢越食到底嗰度咧係會越油㗎。咁呢個其實已經算好好㗎。有啲咧係油到咧成個底咧係硬晒嘅。而家仲食得嘅，仲可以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同大家講個笑話啦。不過我哋廣東人唔好笑人哋咯。先頭我去收車嗰度咧，咁啊有個老闆嘅，佢哋會係中年嘅男士坐喺度。佢問我：喂，係咪今晚就要趕翻廣州？話唔係，聽日先啦。
佢問我嚟做乜嘢？佢以為我嚟做生意嘅。咁我話我嚟旅遊。佢話：你打颱風嚟旅遊？打颱風，因為佢哋咧以為咧呢啲就打颱風，唔好意思，你未見過大蛇屙尿。好，食呢個蝦，佢走過油嘅。呢啲蝦最正過嘅食法咧，成隻抌落口咬，就將個頭擸翻出嚟。都 OK 新鮮嘅，係。第二樣呃到我嘅，飲可樂同埋食蝦，我有啲發言權嘅 ，OK 新鮮嘅。嗱，通常咧嗰啲蝦走油嘅幾個原因，而且佢走油都還算可以啊，唔算太重啦嚇。原因咧就係佢唔新鮮啦，佢唔係游水，唔好講唔新鮮。咁食過最好又走過油喺邊度咧？你哋見我都估到，就喺馬來西亞沙巴，冇理由唔新鮮㗎咯，都係要走油嘅，因為好上汁㗎嘛。咁但係隻蝦夠大，都對得起呢個價錢，因為你要考慮埋喺地方咁㗎嘛。嗱，好似之前喺衡陽我見到啦，我當時冇錄影嘅荔枝喺呢邊。嗰啲唔係最靚嘅果㗎啦，即係冇枝嘅，係賣18蚊。今年即使再貴都唔知，都賣到18蚊嘅。有高喎。都幾 creamy，可以，收貨㗎啦，係啊。其實佢唔落嗰啲芥辣，我都收貨。眼見都有10隻8隻嘅喎，8隻咧，我食咗1隻。下邊墊咗個青瓜，1、2、3、4、5，6隻。我慢慢食先，因為食呢啲咧錄影係唔方便嘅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就周圍行下，好似隔離個市場咁樣。食飽之後6點半應該個天都仲未黑嘅。食完先。飽，大家睇上嗰一碟咧，我集中講個蝦啦。其實係新鮮嘅。退一萬步，就算係漫遊嘅就係整懵，係因為嗰個蝦頭咧同個蝦身我掹開嘅時候咧係好用力㗎，咁令到個蝦殼咧亦都係好緊實㗎嚇。以我食咗咁多年蝦咧，有經驗啊，係 OK 嘅。呢度真係一個菜市場嚟嘅。嗱，我冇印象有冇行過啊嚇，但係今日點都行下啦，而且而家已經停咗雨啦。而家係6點半嚟㗎，行下市場，又滿足到一個願望咯喎。佢應該係一個批發市場嚟嘅。呢啲係賣辣嘅，係啊，呢個湖南梗係賣辣㗎啦嚇。哇，佢辣椒乾就生咁啊！然就賣水果，菠蘿幾錢啊？6蚊8啊，貴啲喎。因為佢哋呢邊應該冇產菠蘿嘅。橙啦，5蚊8都貴，不過佢靚嗰啲橙。西瓜就呢邊好似都會有㗎咯。同埋嗱，買緊荔枝，哇！佢哋已經暗到營養不良咁啊！我睇到幾錢，12蚊8，有枝嘅，不過就反而榴蓮30咁滯，哇貴啊！啲水果聽到啦，佢哋聽啲粵語歌㗎，粵語歌啊，廣東話係啊。呢邊就都係賣水果，裏邊係賣菜嘅。咁既然都嚟到啦，點解唔入去行下咧？行下咧，賣菜嘅都有明碼實價嘅，4蚊。呢邊係4蚊，佢哋食咩啊？通菜，哇，4蚊，呢度唔係太好行嘅。AI 冇推薦呢個市場俾我嘅，我真係唔打唔撞嘅啫。綠豆芽2蚊半啊！都係我哋廣東啲嘢平，咁梗係㗎啦。辣椒就佢哋呢度平，咁但係好處咧就好多都係有明碼實價，西蘭花6蚊。娃娃菜3蚊，油麥菜3蚊，咁基本上其實啲菜咧全國都係大同小異咁嘅價㗎啦，唔係咁嘅價，都係嗰啲貨更正嚇。地下唔算太乾淨，咁但係就有明碼實價咯。啲原椒係8蚊啊，佢哋呢度應該食好多8蚊啊，8蚊呢邊係
油麥菜，咁有啲鋪頭已經收到工，同埋話都幾惡行嘅喎嚇。可能係批發市場，衞生不是太好嘅話，好在啫，我行慢半步。如果唔係，又要翻酒店㗎啦。記得佢上次嚟應該唔係呢個市場，因為上次同老婆嚟個市場係冇咁亂糟糟㗎。咁但係呢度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有明碼實價咯，全部都寫住價錢嘅。係啊，明碼實價有寫住價錢，絕大部分有啦，係啊。不過附近就有錢人區域，佢哋會唔會嚟呢度買餸咧？咁我梗唔知啊。但係有少少似上次嚟到喎，我唔知啊，唔重要，因為我記得上次係咁樣一行，同埋有啲賣熟食咁樣嘅，好多人嘅當時係。其實咧啲店都係大同小異，都係呢啲咁樣雜貨店啊，只不過可能裏邊賣嘅有啲唔同啊，賣多啲辣㗎咁啊，辣椒嗰啲咁樣樣咯。同埋咧呢邊啲豬肉係幾靚㗎，啊幾多選擇㗎。好多時候我哋喺廣東食嗰啲咧都係湖南豬嚟㗎咋，嗰邊都係賣水果、賣香蕉，賣八下啲香蕉幾錢先？啊，多人買喎，都係可以咁樣一路切開買嘅，啊一路切咁你切兩條咁都得嘅，唔似北方就唔俾嘅。好啦，唔貴喎，1.2幾靚添喎，仲要啲係3蚊啊？點解會咁嘅咧？可能我睇錯嘅，唔重要，我都唔係諗住買。大啊，但係唔係話好多人買嘅嗰種。按道理而家呢個時間段應該係要密手啲買嘢嘅咯噃，嚇唔知啊。菌雞啊，唔知咩嚟嘅，隻雞啊，佢後邊處理緊，可能啲熟食啊，買翻去自己屋企食飯，斬料咁樣差唔多。落嚟我就出翻去外邊啦，咁啊附近兜下翻酒店咁慢慢行翻去。超市去唔去翻酒店擺低啲嘢再講啦嚇，低啲嘢唔係嗰種啊嚇，你哋理解嘅。咁又 OK 喎啲腸胃，係啊，可能我盡量避開啲太油嘅啦，辣嗰方面都 OK 嘅，都幾日啦，第3日啦。4蚊半一斤，貴。鳳梨25蚊一個，貴。枇杷就平啲啦，青瓜9蚊9係一件一箱，呢個平。仲有蜜瓜，又係聽粵語歌。哇！呢度係25蚊2斤嗰啲荔枝，見到咧嗰啲如果係俾從化人咧就掉咗佢啦，唔食嗰啲賣7蚊，係啊，從化人啊掉啦，呢啲邊係食得嘅啫，餵狗都唔好啊嗰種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繼續附近行下啦，大概我酒店前邊轉左就到㗎啦，好似係啊，趁個天仲光光地又行下啦，咁超市唔去得嘅啫，呢度啊烤肉，佢哋好多呢啲。餐廳佢哋中意出街食飯㗎，即係呢一樣係似我哋廣東人㗎，咁但係啲狗狗就會周街走㗎喎，哎呦好開心！但係貓咪咧我就唔見嘅，即係唔見條路會有隻貓咁樣喺度瞓覺嗰啲嘅咯，係唔見嘅。呢個係間廠嚟嘅喎。湖南煤礦安全裝備有限公司，即係嗰啲煤礦咧，你落去咧，咁係要有啲裝備啊，即係嗰啲頭盔啊嗰啲啊嘛，咁都係有一間公司㗎。但係而家可能已經變成咗個餐廳啊，係嘛？裏邊全部都係餐廳嚟㗎，係啊，終於圓到我心願，就係喺啲老城區行下，因為就係呢啲咯。咁附近睇下佢哋當地，上次同老婆嚟啊。都冇行過呢度㗎，同埋呢度叫含光路啊，414號咧。琴晚我哋去食嗰個烤肉咧，都係叫含光路㗎，應該好近我酒店。好中意將啲車停喺路邊㗎，可能唔怕嗰啲樹砸落嚟。因為其實我哋廣州咧，到夏天唔中意咁做㗎，因為有個芒果㗎嘛，個芒果跌落嚟咁啊，揼爛架車咪抵。呢度咁樣係唔會種芒果嘅。而家咧架車整好咧，我先靜心來諗下。其實補胎呢件事情咧係好容易嘅。甚至乎有朋友話90蚊算貴㗎啦，好多補胎鋪頭㗎。係啊，咁你話貴啲就揾啲手工好啲嘅咁嘅啫。嗰啲先頭咧去嗰度補胎咧，佢做完之後最尾仲要影相㗎。
係啊，即係影住嗱，我鎖好部車，擰實啲螺絲啦咁樣㗎。嗱，呢度有一個補胎嘅，又一個啦，係啊，都好密㗎。往前行，前面直行轉右就係茶子山路啦，即係酒店啦嚇。呢度又變翻啲新區咯喎，唔係好似先頭嗰路成咁有啲商場啊，對面仲有漢堡王添。同埋一啲新派嘅湘菜啦，鏡頭一擰過嚟呢邊咧，又係啲舊屋嘅喎，仲有好舊嗰種嘅喎。不過我喺路上咧見到啊，揸車冇影嘅，有啲屋咧佢都係有加裝電梯嘅，不過就唔係面前呢啲咯，叫濱江大師酒店，咁都幾企理喎。而家收工時段喺呢個區唔繁忙嘅，還是係咩原因咧？我見路上啲車又唔算好多嘅喎。係啊，咁同埋佢哋冇喺我哋廣東咩深圳啊、廣州啊、珠海嗰啲開車開得咁急㗎，即係一轉綠燈咧，佢好自由先行㗎。有時候咧仲會 miss 咗一盞燈嘅，即係你排得後咧，人哋前面嗰架好耐先開嘅喎，所以你會 miss 咗嘅喎。係啊，呢度都會遇到過㗎。咁要翻到嚟呢個石屎森林啦，咁都幾近嘅，因為佢啲舊區同埋新區都離得好近。哇，一排一排。佢可能賣得夠早啊，冇爛尾係嘛？哇，密到！至於呢度就係大師溫德姆酒店。咁同埋行咗咁耐咧，我見到嗰啲粵菜非常之少啊，燒鵝我見到好似有見過一次。咁另外粵式飲茶啊，唔覺有。至於牌子啊，更加冇嗰啲咩點都得啊，咩嗰啲冇嘅，一律都冇嘅。你哋真係好中意違停嘅，即係違例泊車啊嚇，梗唔俾咁噶啦，係咪？即係講明係交警先生冇抄牌咯，嗰部咁樣咁似歐拉咁樣打斜攝住咁嘅又，我跟住呢個點樣落得到嗰個尾箱咧？得唔得咧？有得噶喎！哇！到就又多翻好多餐廳，對面有啲山珍海味啊，雲南野生菌，呢邊係賣麵包嘅。開頭咧咪同大家講過嘅，係低配版嘅深圳。其實我覺得似啊，至少從我角度啦，你冇講嗰啲經濟啊嗰啲啦嚇，似㗎，真似。深圳俾到我感覺都係咁嘅，可能有好多香港觀眾唔係好同意呢個講法啦嚇。嗱，呢度仲要寫住電子揸拍，一樣係咁停嘅喎，同埋好中意咁樣嘅喎。哇，大佬，其實叫咩事咧？咁又不得不提，即係其實真係唔係太好，好鬼肉酸，咁啊都算人哋嘅事，肉酸人哋。不過咧就咁講啊，如果我女咁做咧，我就會喝止佢，因為我見過我女咁做。佢讀嗰啲學校咧，因為有其他外地嘅同學㗎，咁啊學到呢啲咁嘅嘢喎，我見過一次。我話你唔準咁樣，即係起實鬧鬼佢。咁跟住就企翻起身，啲有乜理由啊？仲有啊，我坐地鐵啦，佢先頭我唔記得講，因為嘅補胎啊。我翻去酒店嗰陣坐嗰趟地鐵，見到有契弟喺度煲煙，哇！我幾鬼想影低佢啊！係啊，地鐵站煲煙，等緊即係喺個月台嗰度，哇！好中意食煙㗎喎，呢度啲人真係咁然之後咧就都好多人喺度踎住，我真係唔係好明啊！即係呢個係同你膚色啦、性別啦、年齡啦、國籍啦咩關係都冇。好危險啊！大佬喺條馬路踎住係嘛？係啊，講啊，慢慢都翻到酒店啦，都幾旺嘅呢日佢係，亦都帶大家睇過長沙係點㗎啦，有新也有舊。嗱，我先頭整車咪呢啲咯，不過只唔係呢間啊嚇。京東佢係京東旗下㗎，哇好快搞掂啊！一個又快啦，價錢又透明啦，咁樣㗎。啲師傅技術又好啊，都幾好嘅，幾好。嚟到呢度咧，終於見到一間粵菜啦，雙月樓廣佬，咁應該粵菜啦。哇！喺條街度打交，唔係嗰啲捉小三嗰啲喎，就係行過唔知口角咁嘅啫喎。我過完條馬路啦，仲喺度拗緊喎，拗咗都準備走㗎啦。
又翻轉頭再還拖喎，幾位女士嚟嘅喎，因咩事咧？哇！真係唔知啊。咁嗱，有人調停嘅，即係佢啲友人係調停嘅。咁最尾係會點咧？嗱，我哋呢啲花生友最中意睇呢啲嘅啦。但係就冇話扯頭髮嗰啲嘅，最多係攞腳踢嘅啫，但係踢唔中咁咯。個個都有睇。哎呀！我大哥你，哎呀！我大哥，佢仲有小朋友添㗎。唔打啦又。我以為佢哋遇到相熟嘅朋友爭埋單添，但唔係咯，其實。哎呀！走啦，我都。嗱，跟住咧，商場喎，照煲煙嘅喎，係啊。哇！頂，打到入嚟商場咯喎，哇！咁刺激。嗱，我又行過買咗杯咁嘅啦，哇！咁大杯，點解佢唔同我吸過嘅嚇？唔緊要啦，個畫面好吸引啊！嗱，又講咗好似咁多負面嘅，又講下正面，不過呢度睇唔到㗎嚇。呢邊啲男仔咧，佢都打理得幾好嘅，呢度睇唔到㗎。即係有啲咧仲會有粉底咁㗎，係啊，唔似我咁成面面油嘅阿叔咁，佢哋係唔阿叔㗎。呢度唔係幾靚仔㗎，講真嘅。啱先咧，我行過個金鋪，我終於知道佢咩事啊！因為係佢金鋪購物嘅原因咧，所以啊爭執啊。咁然之後我行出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個保安隊長咧，好鬼靚仔喎，好高大嘅。我鬧佢嘅手口啊！你去哪裡啦？你知不知道人家都在打架啦？咁不過咧已經冇事啊。咁嗱又講啲正面啊，同埋咧我發現呢邊啲男士咧係好錫佢哋嘅另一半㗎嚇。即使先頭咁，其實打交梗係唔啱嘅，盲撐嘅，係啊，咩都唔理嘅。咩啊，我哋廣東都會嘅，係嘛？梗係盲撐㗎啦，係嘛？想死啊！翻酒店。嗱，你睇下拖晒手咁行㗎，你幾耐未拖過另一半隻手啊？我就好耐啦。唉，